似一陣霉菌咁樣。係啊，呢個就係金華火腿啊！搞要起好晒啲大塊肉，跟住先至做。棟棟鄉下都唔同。佢華咗啲。唔係壞嘅，佢執翻佢之後咧，唔值錢嘛，又歪自己食啫，啲二姑仔。如果冇人買，就攞翻嚟食啦。點樣係咪？係點啊？一路路一路洗一路，咁就食得㗎啦，就可以翻去食。要浸幾耐咧？啲嘢可以刮，可以唔刮。你刮到你又刮，刮唔到你又唔刮。得㗎啦。偷嘢食。